歡迎收睇《達文西遊記》。今日想介紹間鄰近深圳寶安機場嘅最新喜來登酒店，想試下住得着數，就唔好錯過一陣介紹嘅優惠套票內容啦。酒店係非常之新淨啊，係今年年初先至開嘅。黐住呢個萬象匯，亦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商場啊。有 A 館同 B 館。上次我哋過嚟都試過行噶啦，就非常之多嘢行啊。今日我哋直接喺觀塘裕民坊商場嗰度搭環島中港通嘅專車，直接嚟到酒店門口。咁商場都喺地鐵站附近嘅啫，非常方便。睇住出發表嘅時間上車，咁就啱啱好，唔使等啦。去到深圳灣呢，跟住攞一落車過關，之後去返指定 number 嘅閘口呢，等車過嚟，可以直接去目的地噶啦。坐咗架巴士過到嚟呢，我哋就嚟到福朋喜來登酒店嘅呢個門口啦，非常之咁方便啊！我哋嚟到呢度呢，正門就已經見到佢有個係環島中港通嘅一個乘車處啊！到時如果回程嘅時候呢，就可以喺呢一個位度上車啦。好，我哋而家就入我哋嘅酒店啊！首先嚟到酒店呢，就見到一個非常之咁靚嘅一個大堂啊！過到嚟呢邊呢，右手邊就有一個係 reception 啦，我哋就喺度做呢個 check in 啦。好啦，喺 reception 隔離嘅地方呢，就係有一個環島中港通嘅 counter 喺度。譬如你買飛啊，或者詢問啲搭車嘅事呢，都可以喺呢一度問佢哋嘅職員。咁就算住完酒店啊，酒店都有環島中港通嘅專車服務啊。只要睇住上車時間，就可以由酒店直接返香港咁多個落車點，咁就唔使轉車轉到頭都暈啦，夠晒方便啦。見到酒店嘅佈局啊，喺6至14樓呢，就係佢哋嘅客房啊，而4樓呢，就係集中喺一個活動嘅地方。有間玩啤食社，就係有啲 cocktail 啊，有啲威士忌酒吧啊咁呢。仲有健身中心啊，同埋一個自助嘅洗衣房嘅。出咗 lift 喺4樓啦，見到佢右手邊就係嗰個玩啤食社啊，一齊飲下酒傾下偈啊，都係一個非常唔錯嘅選擇嚟嘅。環境係非常之闊落啊，同埋佢係好 grand 嘅裝修咧，令人哋好舒服啊。連嗰啲座椅啊都係非常之靚嘅。人數比較多。好，呢個喺酒吧嘅左手邊呢，就係一個食早餐嘅地方啊，可以入嚟望一望啊，再都係非常之闊落啊。見到係佢有一啲早餐嘅穀類食物啦，個格局啊、氛圍啊，同埋佢個個冷氣嗰個溫度都係非常之舒適啊，條路。食嘢嘅地方就係呢一個位啦。自助餐，聽朝早餐就擺滿晒喺度啦。出咗電梯嘅左手邊呢，就係健身中心同埋佢嘅自助洗衣房啦。都見到有啲係行山機啊、跑步機啊、啞鈴啊，或者係做一啲係負重嘅訓練嘅儀器啊。喺健身室嘅對面呢，我哋就會見到個自助洗衣房啊。係有乾衣同埋洗衣機，洗完就可以晾翻乾喺度。我哋嘅房間呢，7樓啊，就係703啊。呢間酒店都比較新，我就有啲期待啊，對間房。好，我哋一入到房間呢嘅右手邊呢，就會見到有個衣櫃、衣帽間，有個夾萬啦，有啲着鞋嘅用具啦，同埋會有一個呢係風筒喺度嘅。廁所嘅部分呢，首先入到嚟呢，係一個非常之空間廣闊嘅一個淋浴間，睇落都好舒服，喺度沖涼嘅。有梳啊、刷啊、化妝棉啊、浴帽啊嗰啲啦。去到休息嘅地方嘅區域，我哋首先見到呢度有個茶几咧，有啲水啊、茶就免費可以大家去到飲用嘅。過到嚟呢邊咧就有2張嘅單人床，都好大張啊，見到。因為我今日 book 嘅係一個成景嘅雙床房，我見到好有心思啊，酒店佢都摺咗啲毛巾嘅啲小動物咧，見到有啲係松鼠、兔仔啊，同埋有個大笨象，非常之得意啊。靠窗嘅邊呢，就見到有張係好舒服嘅凳啦，同埋會有一個小小嘅辦公桌喺度嘅。我哋嘅景呢，亦都係好開揚嘅一個景嚟嘅，可以睇到出邊嘅城景啊，
係一個平台嘅花園景啊。而對面嗰度咧，見到咧有電梯啊，有行人嘅地方咧，就係萬象匯啦。咁如果係食呢個頂界火鍋嘅晚餐自助咧，咁就係其實就係嗰個位嘅啫，我手指嗰個位喺對面。出去食飯嘅時候咧，就冇食到間頂界嘅自助餐，因為我上次過嚟玩嘅時候，住另一間酒店嘅時候已經係試過啦，咁所以我哋試下商場裏面其他嘅餐廳，咁啊都非常之難揾啊，因為實在太多嘅餐廳，太多嘅選擇啊，咁啊真係如果過嚟玩，可能一次都未必夠啊呢度。咁就仲行咗盒馬先生啦，咁啊亦都買咗啲手信，咁啊亦都去咗貓 cafe 啊，今次我哋。咁啊，上次冇去到嘅，咁今次去到貓咖啡同啲貓貓玩下啦。咁啊，今次嘅旅程非常之愉快，非常之放鬆。咁啊，如果想放鬆身心啊，享受下酒店高級同埋舒適嘅房間呢，就可以嚟我哋呢個喜來登啦。咁就可以經過我哋嘅環島中港通嘅門市去到買呢個套票。咁啊，非常之實惠啊。咁啊，包來回車票，仲有包咗可以選擇係足浴嘅套票啊，亦都可以選擇係食頂界自助火鍋嘅套票，咁啊仲有一間喜來登福朋喜來登嘅房間，咁啊非常之咁優惠啊！咁啊見到有架叫一圍肥嘅牛肉小火鍋，咁我見佢啲菜品咧都係3蚊、5蚊、7蚊啊，米飯、泡菜、冰粉就係免費添啊！今次就試下啲地道啲嘅嘢，咁未試過食呢個旋轉小火鍋嘅，見佢招牌鍋底9選1，都係6個8，咁我哋入去望一望，到底係咩玩法啦？我入到嚟間餐廳好似食緊回轉壽司咁啊！咁咧佢落單都方便嘅，每一張台咧咁啊有個QR code 啦，咁可以用微信、支付寶去掃描咧就可以入到佢哋嘅呢個落單嗰個程式噶啦。再望下佢上面係有啲都係3至7蚊嘅嘢咁啦，又寫埋係煮幾耐啦，個時間係見到好特別啊！咁啊好得意啊！咁啊火鍋咧嗰個湯底咧係經過軌道咁過嚟，好似回轉壽司咁。咁啊服務員就幫我哋將嗰個湯底攞咗出嚟啦。咁架車仔咧佢就會走啊，見到你睇，好得意啊！啱啱發現佢原來嗰個分價錢嗰個方法咧係關嗰個碟事啊，即係有長盤係3蚊，深盤5蚊啊，方形嘅盤係7蚊啊。咁啊即係好似我哋係食元氣咁咧，啲唔同顏色嘅碟又唔同錢咁樣咯。好啦，我哋嚟到盒馬先生啦。頭先係試完嗰個小火鍋，咁啊都幾過癮嘅。咁但係嗱，我真實食評啦，咁啊食嘅咧就普普通通啦，不過不失啦。咁但係玩係幾好玩嘅，如果未試過嘅朋友可以去試下啦。咁啊唔係好貴嘅，2個人咁我哋即係求其食嗰啲嘢都係60-70蚊嘅啫。咁依家我哋嚟盒馬咧就睇下佢有個係熟食嘅地方，咁啊睇下有咩可以食下補充下啦再。好大個蒜蓉帶子啊，一隻都係11個8啫。呢仲有啲蒸包啊，好大個金陵大肉包啊，6個9咋。我做啲餃子，不過啲可以叫佢而家煮俾你食嘅，買咗之後。都過嚟盡頭仲有呢個 KFC 喎，啊唔係盒馬炸雞先啱。係好似肯德基嘅全家桶咁喎。哇，好豐富啊！咁啊呢度如果係唔想食自助餐咁敷嘅朋友都可以過嚟都揀啲嘢掃街食下嘅，都好豐富。咁啊，再講一講啦，呢間酒店佢嘅優勢咧，咁啊同埋方便喺邊度啦？咁啊佢離呢個寶安機場非常之近啊！咁我哋酒店嘅正下方就係嗰個萬象匯，咁咧萬象匯下邊就係地鐵站啦。咁啊，只係搭2個站就可以去到機場東啊！咁如果係需要係喺寶安機場度飛嘅朋友咧，咁呢個酒店亦都係非常之啱你同埋非常之方便啊！咁啊可以喺度歇一日啊，休息一晚啊，去行一行啊，咁再飛，咁亦都係非常之好嘅選擇。咁啊，同埋佢除咗有呢個機場嘅便利之外咧，咁去酒店之外咧，係喺樓下搭地鐵仲可以好容易就可以直達呢個海上世界同埋海上田園同埋深圳灣嘅摩天輪一大部分嘅景點啊！咁啊非常之適合啲外遊啊，或者係過嚟度假啊，都好多地方可以俾你玩啊！非常之方便，非常之強烈咁推介啊！咁啊今日嚟到尾聲啦，咁我哋就滿載而歸啦，買好多嘢。咁啊喺呢度等架環島中港通嘅直通巴士過嚟，我哋就可以去搭車啦。咁啊，其實好方便嘅。咁啊，香港支付寶嘅用戶咧，如果有支付寶咧，就可以經過呢個曲去到買車飛啊。如果有微信咧，就可以經過右手邊粉紅色嗰個曲去到買車飛噶啦。咁啊，落車嘅地點亦都係非常之多啊，可以望一望。
好啦，咁今次我哋嘅旅程就暫時嚟到呢度。